即係成個感覺係嗰啲餐飲鋪咧跌咗一個 level 啊！以前食高端西餐，而家食咩咧？而家食腸粉啊！鳳梨酥仲有規則添。哦，緊要到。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嚇。時間呢，睇下先，今日係4點15分，28度啊，緊要咧，熱到。好啦，呢度啊，好似好靚咁啊，唔知道大家認唔認得出呢度係邊度呢？俾大家睇睇環境先。我諗應該咧，大部分都認唔到嚟呢度係邊度啦嚇。咁我就唔賣關子，直接開估。呢個位置呢，其實係喺東風路啊。東風路咧同呢一個越秀北路嘅接壤交界處。嗱，我哋見到呢一條係咩呢？東濠涌高架。好啦，今日喺邊呢？呢個地方出發之後呢，我哋喺東風路呢會往呢一個建設大馬路或者建設4馬路嗰邊呢方向走啊。咁咧想帶大家呢過去睇睇而家呢建設馬路呢邊係點樣嘅？呢度呢個小公園啊，非常之靚。哇！後邊呢仲有啲好舊嘅屋啊。好啦，呢度呢過馬路呢非常之有秩序嘅。點解呢？因為咧呢度上東濠涌啊嘛。如果冇秩序呢，就鬧交啦嚇。所以呢，肯定會有個交通協管員喺度呢。一來攔電雞啦，二來呢保障翻行人安全。而家咧，廣州做呢啲嘢做得好足嘅。4點零鐘，廣州又熱又熱鬧。講嘅就係而家啦。哇！大家睇下幾多車，呢度呢非常之有意思。呢度係一條東濠涌嘅模型喎。由江灣橋開始，跟住呢會經過東華西路、中山路。繼續行上去睇下先。呢度有寫東濠涌博物館，對面係大棠街運動場、東風東路、環市中路，咁樣喎。然之後係東濠涌。呢3個字唔知係邊個名人幫佢寫嘅，幫佢提嘅字啦。有知道嘅觀眾咧都可以話俾我知啊，等我增長下見識。嗱，呢條高架橋咧，而家隔離睇緊啦，啲車噓聲過呢條咧係東濠涌高架。咁我哋所在呢條咧，其實係一條綠道嚟嘅喎。鋪晒呢種塑膠地咧，可以踩單車，亦都可以跑步啊。有機會咧，幫大家錄一期，睇下呢條橋咧一路去到邊度啊！
呢個呢係廣東省文物總店啊，偶爾呢就會舉辦一次上次我哋過嚟睇咁樣嘅，即係嗰啲文物鑑賞會啊。不過可惜咧，上次呢展品好少，而且呢佢又唔俾我哋拍。我哋啲春節嘅燈籠燈飾咧，仲未拆嘅喎。經歷咗廣州咁多場雨咧，佢都仲係咁屹立不倒啊，幾犀利！哎呀！呢邊咧係黃華路啊，行落去咧，黃華路接住係北滘腸路。不過我哋今日咧就唔行呢邊。廣州咧交警好辛苦啊！企喺中間執勤，做咩咧？捉電雞啊！如果有啲電雞咧，佢唔守規矩咧，咁啊現場咧攔咗佢過去隔離啊！咁就要處罰㗎啦。呢邊咧成排鋪頭，全部都唔開啦。其實咧，應該我有記憶中咧，應該由嗰個新冠嘅時候啊開始啦。呢度呢排鋪咧，基本上都冇再開啦。哇！呢棟樓都荒廢得幾緊要下喎。招商啊！呢度原先應該係有個聯合辦公嘅，亦即係我以前都做過呢個類似嘅業態啊，共享經濟聯合辦公，咁唔掂啦，基本上。近2年啦，大浪淘沙咁。曾經喺呢個2018年嗰段時間啦，非常之火嘅一個概念啊，共享經濟，包括咧我哋成日而家喺路上見到呢啲共享單車跟住仲有好多嘅一啲我哋生活上邊。影響好大嘅東西，譬如話我哋之前睇過嘅周街都有嘅嗰啲充電寶嗰啲尿袋啊，咁呢啲咧其實都係喺嗰個時期咧誕生出嚟嘅產物啊。但係咧呢種共享經濟嘅噱頭咧，講真咧，最後能夠活得落嚟嘅，好好嘅咁而家見到嘅基本上就係充電寶同單車啦，其他嘅話咧都唔係話做得太好啦。呢兩樣嘢確實係改變咗我哋嘅生活嘅。譬如話廣州啊，喺共享單車出嚟之前咧，其實係只能夠坐公交車、打車。或者係坐地鐵啊，我哋講呢個公共交通工具。咁好多人咧就會好尷尬啦。譬如話由我屋企去呢個地鐵站口，可能行路咧好慘嘅，要行7-8分鐘嘅，係嘛？咁你日日咁行好攞命噶嘛。買部單車咧又怕
麻煩啊，因為咧你冇辦法將部單車周圍掉啊嘛，係嘛？咁你打車去又唔現實喎，咁點算咧？自從有咗呢一種共享單車之後咧，呢個問題咧完美解決咗啊！以前咧好平嘅啫，我記得掃一次咧應該係5毫子啊、1蚊啊咁嘅啫。而家就唔同啦，而家要1.5蚊一次。好啦，講翻先，我哋而家喺邊度咧？呢個位置咧應該係叫做建設大馬路啊嚇。我哋喺呢邊兜一兜。咁所以咧共享經濟咧喺當時咧發展完之後咧，等大家習慣咗呢種使用方式咧，後邊咧就開始升價㗎啦。從5毫子咧變咗1.5啦，然之後咧日日要踩嗰啲咧，咁會逼你開月卡啦啊！月卡幾錢咧？8蚊到啊！咁咧就1個月可以踩無數次咁咯。咁我日日都要踩單車嗰啲啊，肯定會覺得咁梗係開月卡啦咁。咁其實佢又會相當於深度綁定咗一個用戶。嗱咁所以呢件事咧順理成章地咧就真係改變咗我哋嘅生活啦。咁講翻呢個建設大馬路咧，呢邊咧其實比較安靜啊，比較宜居啊，比較適合住因為咧車唔算太多，人亦都唔算太多。啲住宅咧其實佢又話唔係話好舊，咁當然啦，亦都唔新都係80、90年代嘅屋啦。咁但係咧好在咧佢有啲新樓盤呢個附近。不過咧就唔平嘅，因為咧曾幾何時呢邊咧都做過一下富人居啦不過咧做富人居嘅嗰段時間咧唔係好長嘅啫。尤其係當年咧呢邊咪CBD 嘅，咁好多鬼佬咧都會喺呢度附近度住啦。咁但係咧真係隨住 CBD 咧東移咗之後咧，呢邊真係冷清咗好多。呢條叫建設橫馬路。我哋見到對面好多鋪頭咧都冇開啦，已經執晒，封添封起晒。好有可能咧係同一個業主嚟嘅，跟住咧將啲鋪到期又回收翻晒啦咁。呢度行落去咧係建設2馬路啊。呢邊係建設2馬路，咁能夠睇出嚟咧，呢邊確實係人唔多啊。點解咧？車都唔多，連斑馬線冇紅綠燈嘅。然之後呢度有個係咪爛尾樓咧？應該係。唔知道我哋有冇觀眾咧？以前係住喺呢度嘅，呢個附近嘅。可以睇睇同你印象中嘅建設大馬路建設2馬路建設3、4馬路有冇咩區別
嗱呢度咧熱鬧啲啊，因為咧呢個位置東風路落嚟啊，比較多車。呢個位咧一轉入嚟呢度係建設3馬路。啊！大家望一望啊！呢度係建設3馬路。好啊，繼續行啊！係啊。呢啲樓咧，嗱睇起身應該都係有啲年頭。適逢咧呢個時間放學啦，嗰個小朋友咧喺度走來走去啊。嗱，因為建設6馬路咧，仲喺度刮緊地鐵啦，所以咧就唔使行噶啦，行過去都冇意義。我哋由4馬路呢度咧轉過去，咁啊往前行咧，就係呢個海濱司機啊。咁對面咧拍佢俾大家睇先啦。對面咧清一色咧，全部都係食嘢㗎。以及係賣文具嘅。咁其中咧有一個老字號嘅小食店啊，好出名嘅，影俾大家睇下啦。有兩個鋪頭啊，呢個傳統煲仔飯啊，叫煲煲王嘅，以及係隔離啊舊鋪嘅鋪位重新裝修過，叫咩咧？叫良新記啊！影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呢個咧佢係舊鋪重新裝修過，1997年到而家啦，都算係一個平靚正嘅一個小食店啊！曾經咧喺舊鋪未裝修嘅時候，我見過咩咧？見過有呢個日本人喺度食嘢嘅，冇錯啦，就係呢間啊！啲小朋友喺度消遣啊！咁呢邊咧都幾少知㗎，即係3馬路咧可能會相對係比較生活化啲。呢邊咧會有好多做咖啡店啊，做啲稍微大少少嘅餐飲店啊。咁前面咧會有好多食西餐啊，以前啊食西餐啊，有啲酒吧啊咁嘅。而家唔知仲有冇啦。行過睇下先知，呢度有間百合利喎，係即係話係食呢一個潮汕牛肉火鍋嘅地方。嗱，高嘅嗰棟啊，面前高呢棟咧叫做怡安廣場啊。話以前咧非常多
非常多嗰啲西餐廳啊、酒吧咧，就喺呢度啦，四馬路呢個位置。而家咧，檸檬茶店。即係成個感覺係嗰啲餐飲鋪咧跌咗個 level 啊！以前食高端西餐，而家食咩咧？而家食腸粉啊！以前咧呢度有間連鎖嘅叫做西餐廳啊，執咗啦已經。呢度又執咗啦。哇！好靚嘅鋪位，冇咗啦。哇！真係變化都幾大啊！不過都仲有啲好高端、好靚嘅西餐廳。好啦，咁我哋返轉頭啦。同以前比咧，感覺成個呢度最核心嘅位置呢度咧，啲所有嘅鋪頭啊，所有嘅面貌咧，都已經點講啊？低咗嘅 level， 掉檔啊！呢個位置咧有廣場，應該呢度就係屬於建設街啊，即係建設街道文化廣場。大榕樹好多人啦。嗱，依度咧路牌寫叫建設二馬路東四街啊。咁咧應該往後行咧，睇下先嚇。行過去建設二馬路啊，咁我哋之前其實行過啦，呢度咧就係超市為主。我哋咧行三馬路啊，
那个更难挣，只是没。不是，哦，呢度有幾間食嘢嘅都好似幾靚喎。不過全部做都唔係啲本地 local 嘢嘅，做嗰啲全部啲外省美食嚟嘅。哇！呢啲防盜鐵絲網真係好經典啊！見到花園酒店添。真係話唔悶，佢如果當時都叫你。我垃圾桶。哦，嗱，介紹下先啦。路口呢個位置啊，呢間咧叫德蘇園嘅，咩嚟嘅咧？呢間咧一間新進嘅網紅店啊。咁啊，有個好知名嘅叫做演員咧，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啦，叫做阮星航咧。咁佢係過嚟探過店啦，就話呢間咧其實係一個飛機師啊，飛機維修師啊，正確嚟講，飛機維修師咧。退休之後咧，佢自己開嘅一間做西餅嘅嚇，咁咧又話做呢一個叫做奶茶啊，特別係最出名係做呢個鳳梨酥啊，好出名，不過好貴，15蚊一個啊。所以咧今日咧休息啊，俾大家睇下鳳梨酥出爐時間7點一批，10點半一批。仲要提前30分鐘攞號，犀利到！呢邊係價錢啊，15蚊一個啊，啲鳳梨酥。其他嘢咧就唔算話好貴。然之後呢度有個叫飲咗瞓得着港式奶茶，廣州少有無糖奶茶喎。鳳梨酥仲有規則添，哦，緊要到，唉，唔平嘅喎，15蚊一個，好誇張㗎啦價錢。不過咧，
廣州啊，無處不在啊，神奇嘅事情，咁貴嘅鳳梨酥都要搶住訂啊！所以你話咧，廣州人咧佢又會嫌飲茶咧2蚊一包紙巾好貴唔要咁，跟住咧佢又捨得咧走去買15蚊一個鳳梨酥嚟食係咪好神奇咧？所以我話喺廣州咧做餐飲係好難，點解咧？啲消費習慣太複雜啦。好啦，咁咧行翻出去咧，就係呢一個建設大馬路啦咁我哋今日咧時間都夠晒長噶啦，帶大家咧喺呢邊建設大馬路、建設4馬路、5馬路、6馬路呢邊咧轉一轉雖然咧建設6馬路冇去到但係冇計，因為咧佢成條拆爛晒，所以咧帶大家去睇咧，其實都係睇地盤嘅啫。咁我哋又行咗去建設4馬路咁我哋又最後咧行翻出嚟建設大馬路。唔知道大家咧覺得點咧我哋廣州咧基本上咧呢個區域嚟講咧變化唔算話特別大好啦，哇緊要呢度呢兩部車我哋做咩收緊呢啲電雞哎呀誇張到啲違停電雞簡直係大快人心。好啦，咁咧我哋行翻出去之後咧，今日嘅時間咧亦都差唔多啦呢度係附近最大嘅一個商場叫保利時光里。嗱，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subscribe 咗之後咧，後邊我哋每日更新嘅內容咧，你都會收到噶啦。跟住如果中意我哋嘅視頻咧，亦都可以點個 like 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我哋每日咧都會帶大家出去睇廣州新面貌嘅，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啦OK， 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多謝大家支持同關注。聽日內容更精彩，唔好錯過啦。下期見啦，拜拜。